大家好，我係林小峰，今日我哋就要去東京玩喎。我哋而家就喺機場度準備出發啦。我哋中途就嚟呢個台北桃園機場呢度轉機。飛機到咗啦，我哋準備就上機啦。等咗咁耐，終於到咗呢個東京嘅機場啦。我哋而家就準備搭的士去酒店啦。第二日，我哋朝頭早就準備出發去呢個鐵路博物館咯喎。終於嚟到鐵道博物館啦！呢度有好多火車睇啊！呢度仲有得玩揸火車添。去完鐵道博物館之後，我哋就嚟咗呢個東京晴空塔呢度行街同食晚餐，好好味㗎。第二日朝頭早，我哋就自己揸車出發去呢個富士山咯喎。我哋嚟到呢個中途站呢度食午餐。
我哋終於到咗富士山啦！係唔係好靚呢？我哋呢就喺呢間富士山隔籬嘅酒店住2晚喎。我哋夜晚就去咗酒店嘅呢間自助餐廳度食飯，呢度仲有大廚表演點樣切魚呢。第2日朝頭早一起身就發現我哋架車凍住咗啊！我哋今日呢就要正式登上富士山啦喎！我哋仲行過咗呢個日本嘅音樂路添。我哋好快呢就上到嚟富士山呢個展望台啦，總共2000幾米添。我哋一齊嚟睇下呢度嘅風景。
我哋高過個雲層，呢度望落去好靚啊！我哋坐多一陣車之後呢，就上到嚟富士山中間五合目呢度咯，總共2300幾米添咧。呢度有啲店鋪可以買下啲紀念品。之後我哋就嚟到富士山呢度嘅滑雪場呢度玩滑雪喎。大家睇下我係咪好犀利呢？我哋夜晚呢又經過咗呢個音樂路噶咯喎，呢個音樂路朝頭早同夜晚嘅氣氛係完全唔一樣噶。我哋喺富士山住多一晚之後，就翻返嚟上野呢度咯。呢日我哋就去咗一個商場度行街。個商場嘅門口仲有好大個Gundam喺度添，仲識喐添嘅。之後我哋就入嚟呢個商場嘅Gundam Base睇下咯，裏邊有好多Gundam紀念品啊！
我哋最後一日就嚟咗呢個淺草寺呢度行街，我哋仲買咗啲小食，又影咗好多靚相。我哋傍晚就嚟咗呢個東京鐵塔，我哋仲上咗去塔嗰度影相添。我哋喺機場食埋最後一餐，就準備搭飛機離開東京啦。當飛機飛過呢個富士山嗰陣，機長仲開咪嗌我哋留意添呢，真係好壯觀啊！今日嘅影片就嚟到呢度啦，希望大家中意。如果中意我嘅影片嘅話，就記住要撳 like and subscribe。多謝大家。